你喺度做咩啊？喺度做咩啊？細路哥，玩火咯！行開啲，行遠啲。哇，好靚啊！好暖啊，好凍啊，其實呢度。係啊，今日突然之間幾度咋？好凍啊！今日哇，喺快轉翻1度啊！哇，好靚啲花仔，我哋呢度。好玩。我哋啲花仔好靚啊！呢度。好大個森林啊，大把柴燒啊！哇，大把柴燒喺度，哦！呢度差唔多高山嚟㗎。啊，好暖啊！哎，着火！哦，舒服。好暖啊！食飽飽。掂啊，着火啦！食飽飽，舒服。唉，真係。可以玩，仲可以暖。幾得意啊！呢個乾隆出品啊！花樽。價值2億3500萬。犀利。好，繼續炭火啦，我哋係咁先啦。你睇下，繼續暖啊！暖啊！溫暖啊！